值得試成粒仔，一定要嚟試下。我似孕婦啊！自身係 keep 住跑緊過嚟揾你啊！你終於到韓國啦嗰個感覺。萬之水哦，唔係莫之水哦。試下有冇食啦？密切期待呢個嘢，好似好正咁啊！佢豬豬腳係堅嘅喎。早晨啊，大家好！今日第一站帶大家去邊度呢？帶大家嚟到望遠站。望遠站去邊度呢？就係嚟呢一個嘅望遠市場。咁望遠市場究竟咩嚟呢？我上網 search 啦，我齋睇個樣呢，好似我哋日本去嗰啲錦市場啊。咁啊當然冇去到大阪嘅黑門市場咁犀利啦。咁我應該唔係食海鮮為主嘅，佢似我哋平時去韓國嗰個廣藏市場咁樣啦。咁我嚟到呢一度呢，好簡單嘅啫，喺合井站隔離嘅一個站。咁隔離呢個站咧就係望遠站，望遠站2號出口一出咧，咁其實右手邊係啦，右手邊咧有個路口，你一直沿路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少少市場嘅 feel 啦。咁買啲生果啊，買蔬菜啊，咁慢慢直行咧，你就會見到我而家望緊呢一個嘅路口。你望落去就咁望落去咧，你就好似錦市場咁樣一條直路，我未入去㗎，而家入去帶大家睇下啦。太肚餓嘅關係，入到望遠市場，第一時間梗係食咗嘢先啦。咁佢有呢啲咁嘅鋪頭仔咧，係專係外賣，你喺屋企度食咁樣啦，或者你可以拎走咁樣嘅。邊度第一時間我都一定要食呢啲韓國嘅紫菜卷，因為喺我心目中呢樣嘢係比較當地啲。我試下個味道先啊。正常咯，但係都好食嘅，即係唔會差咗去邊。係睇下嗰個麻油味夠唔夠重咯，都 OK 嘅。知嚟到韓國去到咩地方都一定係必有嘅就係魚糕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前菜，一陣間先會有精彩嘅地方，再話俾大家知。咁入到嚟望遠市場呢一度咧，咁其實佢望遠市場一直咁樣路啦，咁左右邊咧都有啲咩賣咧？就有啲醃料嗰啲，即係同我哋去嗰啲廣藏市場一樣，都係嗰啲醃製嘅物品啦，同埋一啲咁嘅零食嘅鋪頭啊，你會見到少少唔同嘅賣啲濕濕碎碎嘅乾貨類啦。跟住亦都好似有街市咁啦，你會見到有蔬菜啦，咁亦都會有嗰啲豬肉檔啊、魚檔啊，咁唔同嘅。嗱呢啲就係豬肉檔咁樣樣啦。咁你會再見到咧有少少唔同嘅小食嘅鋪頭，好少嘅啫，就唔係好大部分。咁其實你廣藏市場咧就會多啲坐喺度食嘢嘅嘢㗎嘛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會比較少啲咯。咁就係可以咁話俾大家知，你會見到有啲可能賣茶葉啊、買啲手信嘅為主咯。咁呢個就係望遠市場啦。而家咧喺呢個路口度咧有一間嘢好多人排隊啦，食啲炸麵包嗰啲 friend 啦，跟住我唔知係咩嚟，全部韓文，唔理照排隊，跟住一直嗌嘅時候亂指，咁應該都會有好嘢食嘅，因為我見啲人都篤嚟篤去嗰幾篤嘢啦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全韓文睇住嚟啊！依個掂啊！今次韓文辣聲，終極韓文，愛咩咗？親傾到我都唔知幾錢問完，其實我想講咧，我喺韓國咧係咁問我咪咗，佢每一次答完我都唔知佢哋講幾錢，咁啊對出1萬汪過去就永遠都冇錯噶啦。啊，又得咯，都話掂噶啦今次。我就亂咁篤咗一個咧，就係呢一個，我見其實出邊咧你沿路行嘅時候都見到好多呢啲。嗰陣咧我都問過一句，啊呢啲係咪佢哋嘅特產嚟嘅咧？試下先。哇，佢辣辣嘅喎，哇，好煙韌喎，即係其實。佢似我哋喺日本食嗰啲包咯，炸，嗰個炸包咯，跟住裏邊係泡菜餡咁樣咯，炸得好香軟、好香脆嘅，庇護工場。啊！阿多姐 ，Hello， 안녕하세요， 안녕하세요， 耶！要買好多，耶！ Thank you。我嗌咗呢一個咧，佢係又啱啱炸起，好熱辣辣㗎啦。佢好似丹麥柳紋條嗰啲咧，攞咗去炸，跟住滲嗰啲砂糖喺面嗰啲啦。試下先，佢似我哋食沙翁啊，但係唔係話真係好多糖嘅一個沙翁，但係好香軟咯，好香脆。好多全部都係當地嘅韓國人買嘅一個包咁樣樣咯。我見佢哋買幾個咁樣樣嘅。
啱炸起咯，好好食嘅，其實都幾特別咯，唔會話100分滿分佢有90幾分㗎啦，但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咯，都幾特別、幾當地嗰種感覺咯。度咧，你問我值唔值得嚟咧？如果你真係冇地方諗去邊度啦，或者你平時去過廣藏市場去好多次啦，好似我咁我去過2次咁，嚟一啲新嘅市場都係一個唔同嘅感受嚟嘅。嘢食就真係唔多嘅，就係愛嚟睇一睇，逗留嘅時間你要半個鐘，其實基本上係似街市為主，咁賣啲肉啊、賣海鮮咁樣咯。咁小食嘅檔攤就得個2、3、4，跟住加埋有5檔嘅我諗，咁再加賣水果咁樣咯。去旅行可以去到人哋嘅國家嘅街市咧，可以感受到嗰個國家嗰種感覺啦。咁所以你哋可以嚟睇下咁樣咯。咁我而家出發咧，咁下一站我去邊度咧？我去合井站。咁其實可以搭地鐵1個站啊嘛，或者行過去咯。咁我去嗰度咧食好嘢啦。咁其實我過嚟呢度咧只係過路嘅啫。下一站我去到邊度呢？如果大家諗起咧韓國食嘅晚餐咧，大部分人都會諗起韓國嘅烤肉咁樣啦。合井站咧附近全部好多都係夜晚嘅好多嘅餐廳喺裏邊啦。咁唔同嘅餐廳有唔同嘅嘢食啦。咁我今次嚟嘅呢間烤肉店咧就係合井站嘅8號出口1出啦。跟住向右手邊嘅方向一轉咧，咁就斜路，咁你就會見到呢一間嘅。咁其實基本上咧呢度所有嘅餐廳咧都係韓國嘅當地人食為主嘅，基本上係好少，甚至係0嘅遊客喺裏邊啦。咁我點解會揀呢一間呢？因為呢一間咧就有呢個芝士烤肉食啊！咁我入到裏邊再話俾大家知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同大家分享下佢個 menu 啦。咁呢一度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多種類揀嘅啫。肉方面咧得4樣嘅啫，烤肉咧就食呢一個嘅五花肉同埋呢個梅花肉咁樣2個選擇，熟成豬頸肉係啦，同埋下邊呢一個嘅豚背肉啊，應該唔知呢個咩肉啦。咁其實得4個肉揀嘅啫。後邊呢一版咧就有湯啊咁樣揀啦，咁有呢啲嘅豬肉泡菜湯啦，有海鮮湯啦，咁跟住最主打就係呢一個芝士啦。咁呢個芝士咧就一陣配咗烤肉咁擺上去個鐵板嗰度烤啦。咁最後呢一版咧就係呢一啲嘅燒酒咁樣咯，就係咁多啦。我而家入到嚟呢一度啦，咁呢一間鋪頭咧就叫做熟成豬肉啦，韓文好似叫做熟湯茄子，係啦，咁就應該係呢一個名嘅。咁其實呢一間嘢咧食燒肉咧就點解周街都有得食㗎啦？最出名就真係呢一個就係佢網上最吸引到我嘅地方。擺塊芝士落去上面，再擺個烤肉，再喺嗰度烤咧，個感覺好似幾正咁，所以我就揀咗呢一間嘅鋪頭。咁嚟到嘅時候咧，佢有好多前菜啦，仲有一煲嘢咁樣嘅。咁就呢一啲就係前菜先，咁但係最主要都係呢一個嘅烤肉。究竟呢一度嘅烤肉好食啲定出邊嘅烤肉好食啲咧？咁我都好期待。話咁快咧就已經燒好啦，咁我而家先試下呢一個嘅梅花肉先。其實就咁望落去個賣相又唔係話真係個樣好似好吸引咁。其實如果唔係因為個芝士嘅話咧，我唔會嚟呢一度。但係呢度好多韓國人嚟食呢間嘢咯。試下先。佢肉咧其實同平時嗰啲烤肉店咧差不多，唔係話好出眾啦。咁但係咧佢有一個醬咧係有3格嘅嘢，中間一個咧真係蒜蓉咁嘅醬。嗰個醬係幾好食咯，我覺得係。我本身重口味嘅，咁所以咧，我食呢個烤肉嘅時候，再配上呢個醬咧，我覺得個味道會提升好多，好香嘅蒜香味啊！到試下佢個重頭戲，個重頭戲就係，我就因為呢一個芝士而嚟到食呢個烤肉。其實佢個芝士咧係就咁可以燒，就咁可以即刻食，唔係話特別要配上呢個烤肉嘅。但係網上好多都係話咁樣配上係最好食啦。試下先。呢一個另一番嘅風味咧，只可以咁講。佢個肉就唔係話特別出眾啦。個芝士就同我哋平時食任何我哋平時食啲嘢咧，個芝士差唔多，但係因為佢係燒嘅關係咧，個芝士咧係會燶咗。咁燶咗嘅時候，個芝士會有少少香味。咁但係因為佢嗰個芝士同個肉咧，其實即係擺喺上面，佢唔係會融入咗裏邊咧，嗰個感覺就係分開2個口感咯。但係個味道都幾特別嘅。但係本身有個醬汁嘅，試埋配上個醬汁先。個芝士咧點樣個汁咧？個芝士好好食咯，但係個肉我就覺得正常，唔係話唔好食，係正常，但係真係食芝士咯 ，OK 嘅。另外最後啦，
就係呢一個嘅豬頸肉，試下先。豬頸肉好爽，佢咧佢將個豬頸肉一塊塊咧原本啦，跟住咧佢就切開咗一嚿嚿啦，仲有一粒粒嘅關係咧，食落去咧細細嚿啦，跟住仲好爽口啦，仲有好腍身啦，因為本身個脂肪比例都幾好，爽口之餘咧佢個肉汁都幾香，但係嗰個梅花肉咧我就覺得爭緊啲，同埋我見到佢呢度啲人咧都係食五花肉多過食梅花肉。咁我下次有機會食嘅話，我都會食五花肉啦。我咧就嗌咗呢一個嘅奶油意式焗飯啊，呢一個嘢。咁啊面頭上面咧有好多蟹子嘅，一個忌廉焗飯咁樣啦。我先試下個味道先，因為你食烤肉你好少可能會食呢啲焗飯咁嘅嘢噶嘛，先試下先。係咁，味道好食還好食啊！因為我見到佢得意啊，因為你一定諗起食韓國呢啲烤肉咧，泡菜湯啊嗰樣嘢噶嘛。我見到咁特別咪嗌咯，味道係唔錯嘅，有少少辣辣地嘅感覺，跟住。食落去都好 creamy 嘅感覺，咁個口感咧再加上啲蟹子 pro 個口感真係唔錯。但係你問我食烤肉配咗食呢個飯，我覺得佢好食還好食，但係有嗰種唔 match 嘅感覺咯。即係你好似去咗韓國與日本之間咁樣樣，即係你半日來回去日本、韓國玩咁樣樣咯，就唔係話真係好 match 啦。總括嚟講咧，呢一間嘢你問我值唔值得一試，我覺得如果你哋未食過咁樣芝士烤肉嘅，你可以嚟食。但係你平時食開有質素嘅烤肉咧，呢一間就未必係你嘅選擇。即係我係因為呢個芝士而嚟呢一度。你問我失望，我都係試咗個芝士，但係你話好食嘅程度76.31咁樣咯。但係我又覺得 OK 嘅，食咗個芝士，同埋佢個豬頸肉係的而且確真係唔錯嘅，但係個五花肉嘅真係勁乾啦，跟住好似咧做完運動咁啦，做完運動曬完乾晒之後又唔搽 cream 啦嗰種感覺咯。但係如果咁樣食嘅話，我第一次食都幾特別咯，但係總括嚟講都係 normal 咯。咁呢一間嘅 CHIR 嘅炸雞咧，有啲咩食咧？咁佢有中文 menu， 咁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啲好特別嘅一盤一盤嘅雞啦。咁就最主要其實佢都係芝士為主，我見到。咁另外呢一版咧就係佢嗰啲炸雞啦。你可以見到有原味炸雞啦，有辣味炸雞啦，有醬油味啦，有無骨嘅，有骨嘅。咁跟住呢啲有四川火辣添，我真係第一次聽。咁跟住有個呢一個小三包葱，即係呢個葱炸雞啦，平時都會有。咁我今次就嗌呢一個，因為咧我未見過番茄奶油芝士炸雞係點嘅樣，同埋我上網見過都有人推介過呢一個啦。咁呢度係食芝士應該都唔差嘅，我見到。跟住呢度有啲炸雞嘅套餐啦，同埋呢啲嘅蒜香炸雞、BBQ 炸雞都有嘅。咁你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啲海鮮湯啊，有薯條啊咁樣樣啦。咁亦都會有沙律咁樣樣嘅。咁最後呢一度咧就係飲品咁樣樣咯。咁如出嚟推呢啲就酒嚟嘅。咁另外就係酒啦。咁你哋可以參考下啦。平時咧食炸雞咧，好多人都介紹得多啦。咁食炸雞通常大家都會介紹一盤嗰啲炸雞啦。咁今次呢一個炸雞嘅類別咧，就真係不得了。佢嚟嘅時候咧係一個煲咁樣樣啦，一個鐵板咁淋滿晒所有嘅芝士，跟住喺你面前即場咁樣燒翻熱啲，溶晒啲芝士嘅感覺咧。跟住佢再面頭咧倒咗一啲嘅，我相信嗰啲係奶油啦。呢一個嘢咧個感覺應該會好正好吸引咁，同我哋平時傳統食嘅炸雞會有少少唔同。咁平時咧你喺好多地方都見過好多炸雞介紹啦，咁今次介紹呢一間，唔知有冇食試下先。哇，好邪惡喎！佢嗰個芝士咧係一攬落去嗰個感覺咧係好滿足嘅喎，試下先。哇，好好食個芝士，佢個汁係，哇，點樣講咧？佢似我哋食肉醬意粉，因為佢係番茄奶油芝士炸雞啊嘛。肉醬意粉咧，平時嗰個味道啦，咁但係咧佢係再奶油再 cream 啲嗰種感覺。咁我而家係肉醬意粉嗰種奶油味啦，再加上好濃郁嘅芝士啦，帶少辣味。平時炸雞咧傳統咪好脆身咁樣樣啦，咁你就會食得好豪慢啦，落啲佢本身有啲醬咁，但係呢個就唔同啲，呢一個咧就變相係濕晒啲雞，所以你食落去咧。係真係融為一體，個醬同個雞融埋一齊咯，就唔係話好脆，但係好腍身，但係個醬真係超級好食咯。如果你真係中意食芝士嘅話咧，你唔會覺得佢好流啊。見到佢全部呢一啲橙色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嗰啲番茄忌廉嗰啲 cream 嚟嘅。個芝士咧就唔係話真係最多。
但係個味道真係你哋一定會啱食咯，甚至老都啱食，但係會相比單同傳統嘅炸雞會有少少唔同。但我覺得呢一個係100分滿分，96.34，超好食。重點係咧，佢啲雞雖然炸完之後唔係話真係好脆啦，因為佢有啲醬啦，但係嗰啲雞咧隻都唔係話真係好鞋身。平時嗰啲雞咧，你會見到去到雞胸嗰啲方面咧，你炸嘅時候你會覺得好乾啦，因為呢個有汁啊，有汁就算個雞胸都唔需要扒咯。呢樣嘢係我覺得值得加分嘅話，平時有啲雞咧你食炸雞會好乾咧。值得試成一定要嚟試下，嚿都好似有雞塊咁嘅啖肉，再加啖醬，好滿足。咁因為唔夠食嘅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嗌咗個沙律啦。咁個沙律就係芒果沙律啦。個芒果沙律個外貌都應該幾唔錯啊！試下先。沙律咧就好難去比較好食定唔好食嘅。佢個芒果好 juicy，跟住佢啲醬咧做得好好，好 fresh。咁反而我覺得沙律再配上呢個炸雞咧，係真係享受嚟。再加上呢一個嘅，雖然我唔飲啤酒啦，咁所以我就配上可樂啦，嚟啦飲杯，再配上呢一個景，可以望埋呢個露台咁樣再食，真係正，呢一個冇得輸。哇咁快咧，我哋就食完呢個炸雞啦。總括嚟講，好唔好食先？係咪真係超好食？超正！咁呢間嘢咧收凌晨3點鐘嘅，咁所以你哋大家咧夜晚嚟咧，同埋最緊要係明洞咧，其實好少炸雞店啦。咁所以嚟到呢度咧，不妨試下呢一間炸雞啦！一定要食。嘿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咧呢個行程係十分之豐富。而家係早上嘅時間11點鐘啦。咁我今日去咗啲咩？去咗做藝航個人啦。今日係第一次去初體驗呢個韓服啦。咁我而家第一站咧就去景福宮。咁但係景福宮之前咧就食少少早餐先。去到景福宮嘅時候咧，再帶大家去埋一個市場。咁我就去到再見啦。我哋個酒店咧住 City Hall 咧，其實直行咧就係景福宮啦。我上個地圖 search， 咁我行咗15分鐘咧，我終於行到盡頭呢一個位置啦。咁裏邊咧好似就係景福宮，咁我咧就開始去揾下邊度韓服租借啦。你呢個附近咧已經見到好多韓妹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去揾呢個韓服租借先。呢度咧個價錢咧就係咁樣嘅，2個鐘咧就1萬won，跟住4個鐘咧就13000won，咁係 for 啲 normal 咁樣冇頭咁樣嘅。咁如果你想要特別啲，譬如呢啲咧，咁就會貴啲。咁呢個咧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要再勁啲嘅，咁就會再貴少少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價錢表睇咗個價錢表之後咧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填翻少少資料啦。咁你租幾多個鐘咁樣寫翻少少資料咧？咁記住啦，咁佢呢啲價錢咧就係貨3嘅啫。如果你要埋個頭嘅話咧，另外再加3000won。咁嚟到呢度算啦，你都係會幾多錢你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而家先填咗資料，咁就租正啲韓服啦。開始會俾咗呢件白色衫，你同俾一條褲我先，換咗先再揀衫啦。咁男仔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多嘅，咁我哋傾 size 就係呢一度啦。我諗緊着到紅當當好啊，即係還是着啲啲簡單周街都係，以我性格應該都着呢啲啦，係嘛？啊，仲有其他嘅俾多1套2套你㗎。如果唔係咧就咁樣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太 normal 啦，係嘛？你嘅性格係咪應該要着紅色咧？係咯，以我性格係應該係紅色。紅色啊，其實我一嚟就已經睇住咗紅色㗎啦。不過我覺得有啲誇張啫，不過應該都唔係好誇張啫。係咩死我？點解我今次會揀呢一間咧？其實呢一間咧景福宮咧都唔係話好近嘅，佢要過翻對面馬路啊。點解我會揀呢一間？係因為平時景福宮出邊嗰啲咧就會比較貴啲，咁最近景福宮梗係貴啲啦。呢一間咧就會距離遠少少啦，咁價錢就平啲啦。我覺得真係要即刻講翻個韓文，我識水喎。唔係啊，要咁樣嘅，好笑啊！你好似去唱大戲啊！好笑啊呢個！
見到皇上仲參見皇上，同大家講下呢間裏邊有啲咩啦。咁其實女裝咧係多好多，男仔你會見到啦，King係得一項揀啦。女仔你會見到 normal 啊，或者係再勁啲嘅話咧，咁就會多好多嘅選擇啦。跟住呢一邊咧，兩邊都係 locker 啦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有帽啊，有嗰啲咧，你嗰啲女裝嗰啲咧，拎住嗰啲手仔嗰啲咧，就喺呢度。咁所以另外再加錢2000蚊咁樣樣。咁其實我本身咧 expect 咧，我係會戴呢一啲帽啦，即係好簡單啦。咁但係嚟到呢度突然間想玩激啲，就做皇上。你睇下佢，大事咯！人哋嗰啲係好靚，我哋咧着到好似搞笑節目無上同埋白無上咁咯，仲咩？好似搞笑節目咁咯。跟住呢一度就係更衣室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正式出發啦，而家去玩啦。今次掂啊！我成為咗呢度眾人眾場嘅焦點，個個行過都望一望啊！呢度全部係男仔換嗰啲韓服咧，全部都係平民，得我一個皇上咯！我冇諗過，原來得一個咁樣玩咯。平時嗰啲全部都 normal 咯。今次掂啊！今次掂啊！呢一度咧，只要你換咗韓服咧，只要你入到呢一啲地方咧，正常全部都要買飛嘅。咁但係你着住韓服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橫行霸道，周圍行咁真係參觀。咁就係全部着住和服嘅，其實都可以入嚟呢一度，唔需要再買飛㗎啦。乜咁啱啊？思密達啊！本王咧而家咧已經離開咗皇宮啦。咁本係啊，一着到咁拉樣去行呢個市區，去邊度咧？就係呢個通人市場啦。咁呢個通人市場咧，其實本身咧已經好特別嘅。去任何地方咧都用個銅錢，會買一個銅錢，之後用銅錢去買嘢食。我上網就俾呢樣嘢吸引到啦。咁一着到咁，仲拎埋個銅。皇上用銅錢又真係有啲寒酸嘅，不過我唔似入皇上咯，我似孕婦啊！呢條嘢着到我都成個孕婦咁樣樣，係勁肥美咁樣樣咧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好玩嘅，開心嘅。咁雖然你話係咪全場嘅目光，但係大家嘅目光都係覺得開心，即係見到我嘅時候係會開心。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好滿足嘅。咁你玩呢啲都係想開心啫。咁雖然影相咧，每一張都冇影唔到我巴嗰啲啦，咁但係我都覺得好有回憶。其實咧喺景福宮咧，咁側邊咧就會有一個叫做通人市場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比較地道啲啊，好少遊客嚟到呢度嘅，一半似係街市狀態啦咁樣樣嘅。你會見到呢一度嗱，海鮮店嗰啲都有啦，即係買啲魚啊嗰樣嘢啦，咁豬肉嘅嗰樣嘢呢度都會有啦。咁就比較特別啲。我今次揾啲地方都比較地道啲啦，咁就好少遊客去呢一個地方。咁橫掂都係景福宮啦，咁不如着住呢個韓服就過嚟呢度睇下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其實佢有好傳統嘅一條直嘅一條街市咁樣樣啦。咁啊途中咧就會有啲可以坐喺度，你會見到人坐喺度食嘅檔攤咁樣啦。我而家睇即係咧嚟到呢一度咧係全部現代人，好似好另類咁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側邊有好多檔攤啦，咁會有啲賣菜嘅鋪頭，即係賣菜嘅市場又有啦，跟住有啲豬肉檔嗰啲都會有嘅，咁有啲賣乾貨嘅嘢都會有咯。咁本身就係呢一條巷咧，就係賣呢一啲嘢。咁但係我而家仲揾緊嗰個銅錢究竟係邊一度，咁我就想體驗下呢一樣嘢啦。我似唔似咧？啱啱咧上嗰啲技工收工之後咧，去收工食飯嗰啲咁樣。我而家咧就去呢個上咗2樓，跟住有一個可以用銅錢買食嘅地方。咁我就嚟到呢一度試下究竟係咩玩法。
咁喺呢一個嘅通人市場裏邊咧，咁就入咗嚟呢度啦。咁就中間有呢個位咧，又上面咧，咁就可以買呢個銅錢啦。呢個最特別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其實通人市場咧就喺我哋呢個景福宮咧，再隔一條街咁樣樣啦。咁正常咧就平時着平常衫嚟呢一度啦。咁但係因為橫掂都係景福宮啦，咁梗係嚟埋呢度啦。你可以換埋衫，但我覺得特別啲啊嘛。咁佢就係5000汪，就有10個銅錢啦。咁好似話一個銅錢值500汪韓幣。咁就你會喺呢一度啦。咁就如果有加盟嘅鋪頭咧，你就可以攞呢一啲去買嘢食，跟住就揾個兜去裝住咯。知唔知？我哋而家去拍完嘢啦，收錢去買外賣食咁樣咯，或者係放飯放 lunch 咯。好啦，就要出巡啦。咁同埋記住，呢一度係收4點㗎，4點咁網上寫收9點，但呢一個買銅錢嘅收4點啦，食嘢都係收4點，同埋佢唔係成日開嘅。星期一同埋唔知星期幾休息，我到時打翻出嚟啦。咁你大家注意啦。俾人望住啦，已經有冇嗰隻企喺度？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可以咧揾到啲加盟嘅鋪頭咧，咁就用呢啲銅錢，咁呢個有10個噶嘛，咁佢一個咧炒粉絲咁樣一細格咁樣就2個銅錢，即係比較特別啲咯。我覺得呢樣嘢好懷舊，但係皇上用銅錢咯。Thank you， 감사합니다。Thank you， 안녕하세요。Thank you。其實呢樣嘢咧就幾好笑嘅，因為咧你見到咧好多人都會拎住咁樣啦，跟住自己攞銅錢咁樣，跟住就喺度買你想食嘅嘢。我覺得好感覺好地道，好好玩啊！呢樣嘢係。好啦，我哋要下一個，因為每一檔都可以去睇嘅。你覺得點啊？呢一度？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再加上我哋做住項目，我覺得大家都要好似我哋咁樣嘗試下，唔好即係唔好理呢個世俗嘅眼光。同埋你可以每一檔去睇你想食啲咩，你每一檔可以揀一細份咁樣咯。我覺得幾搞笑喎！我而家成個光頭佬咁啊！咧成條街大部分咧都有呢一個嘅通嘅 cafe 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到啲 coins， 但唔係話真係間都有啦，10間裏邊咧有7間都有參與呢一個咯。Thank you。咁你就真係用個銅錢，咁俾錢就 OK 啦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OK，Thank you。哇，好熱啊！佢個年糕，哇正啊 ！Thank you。睇下邊個話？哦，睇緊你使乜卡 ？Thank you。감사합니다。死都唔知佢講乜嘢添。Masih唔係Masih。我係全場嘅焦點，你睇影我。好 ，thank you， 拜拜 ，thank you。我一入到嚟咧，呢一度咧其實就係一個3樓咧，我哋買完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度咁樣噶嘛。跟住咧，我入到嚟咧，我又誇張，我點入到嚟啊？呢個先啊！咁跟住成間望住我啦，跟住就傾偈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，而家要買完之後就可以喺度食嘢啦。大家分享下我哋嗌咗啲乜嘢啦？我哋嗌咗一個韓國紫菜卷啦，跟住一個燒雞棒啦，跟住咧一個韓國炒粉絲啦，一個 tteokbokki 啦，跟住呢個韓國炸雞，同埋呢一個嘅韓國豬肉啦，跟住一個牛肉咁樣，全部都係2個銅錢為一個小食咁樣啦。咁呢個都係2個銅錢，咁啊2杯嘢飲，咁就啱好用咗1萬汪食呢度啦。岸上咧食嘢都要休息下㗎，係咪啊？你咧？其實我哋而家咧已經食埋嘢咧，咁我感覺我只可以咁講啦。平時咧我哋啲旅遊客咧一定會去廣藏市場噶嘛。廣藏市場有嘅嘢食咧，呢一度都會有咯，同埋佢嘅價錢同廣藏市場爭2橛咯。因為1萬汪我哋2個人喎，仲要係食得飽喎。但係廣藏市場你一樣嘢已經6-7千汪、4千汪咁樣樣。咁我雖然佢份量少，但係嗰個感受係完全兩回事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去過廣藏市場嘅，你可以嚟呢一度玩下。啱啱做完韓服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換翻做平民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嚟到呢度咧，我就買呢一個磁貼，每一次去旅行都會買磁貼㗎啦，買一個景福宮嘅磁貼，咁就留為紀念。我哋先買呢個先。有睇上一集都知道咧，我上一集嚟過新村啦。咁今次嚟新村做啲咩咧？因為我講過啦，新村其實好多嘢食噶嘛。我而家呢一條街咧，全部都係食肆嘅檔口嚟嘅，全部唔同嘅餐廳呢度都有齊晒。
咁除咗呢一度之外咧，兩邊都係嘢食之外咧，其實裏邊基本上咧，你周圍都見到好多嘢食。不過我覺得新村咧多嘢食過其他地方，新村係最多嘢食。買嘢方面唔係話好多，但係我覺得新村對於我嚟講，我今次第2次嚟新村啦，我覺得真係嗰個感覺係舒服過喺其他地方咯。話咁快下一站咧，我就嚟到我要食嘅地方，喺新村裏邊就食呢個豆腐湯啊！聽說好似好出名咁，門口亦都好多人排隊，咁我而家喺度等緊位啦。咁呢度咧，所有嘅餐廳咧集中於一齊啊！嚟到呢一邊咧，好多啲商場咧，幾層都係嗰啲食肆咧，慢慢揾啊！呢個24小時嘅，我試下冇食肆，好似好勁咁，佢專係食豆腐湯嘅，試下先。咁入到嚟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個 menu 啦。咁其實全部基本上都食豆腐湯噶啦，咁有唔同種類嘅，咁你大家可以參考下，我唔逐個講啦。咁啊最出名就係特名品豆腐煲咁樣啦，同埋一個海鮮。咁我嗌咗呢一個同埋一個排骨咁樣咯。咁跟住另外咧，聽說好似呢一個都好似唔差嘅，咁我就嗌咗呢一個。咁另外呢啲就係大 size 嘅咯，咁呢啲就係1人份量咯，咁價錢都唔好貴，8000蚊同7000蚊左右咯，就係咁啦。個 menu 好簡單，同埋少少飲品喺呢度咯。好啦，咁啲嘢食終於都嚟齊晒啦。最主要其實我好期待嘅，反而唔係個豆腐湯先，係呢一個芝士蛋啊！呢個嘢真係要趁熱食，先試下個味道先。佢煮我哋食玉子燒嗰種感覺，但係咧就唔夠甜，個蛋個香味好重。但係反而唔係話好甜，但係芝士味又唔係話真係好出喎。當初我會 expect 佢個芝士味會好出啦，但係其實嗰個芝士味咧唔係話真係好出，但個蛋味反而好香咯。我試下點啊，我其實周食先。蛋嗰個香味咧係仲勁過嗰個芝士味，但係個芝士味真係唔係話好出。你話係咪真係一定要嗌？我又覺得唔係話真係咁大嘅特別咯。我覺得就係一定要趁熱食。如果你凍咗食嘅話咧，個芝士擎乾咗咧，個味道應該就冇咁好啦。所以要即刻趁熱食啦。將100分滿分，我覺得個蛋都會係有72.34，就唔係話特別好食，但係個蛋真係好香。如果講香嘅程度，佢真係超級無敵香。好啦，到重頭戲咧就係呢個海鮮湯啦。呢個海鮮湯咧，我哋嗌咗佢最基本嗰個嘢啦。佢嚟到嘅時候，成碗好似徐子山咁，好似好勁㗎嘛。先試下個湯先。哇！有啲紫山，唔係講笑。個紫山係定咗個喉嚨定嗰度，但係個湯好濃郁，好濃郁，好重口味。佢個湯咧其實係好足料嘅，佢裏邊有餃子啦，有青口啦，有蝦啦，有豆腐咧，有各樣配料啦，係好勁嘅，仲有蟹添啊！佢個裏邊，我真係一隻一隻嘅蟹腳喺裏邊喎，哇幾足料喎！佢裏邊真係，哇呢個唔錯喎，唔差喎，連埋個飯試下食埋個飯先。佢係一個泡飯咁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海鮮湯煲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因為佢本身送埋碗飯俾你啦，咁你變相個湯咧撈埋啲飯食咧，咁個飯咧佢係一個紅米飯咁，佢中和翻嗰種哇好重口味、好辣嘅感覺，但係都係好重口味㗎，講明先。即係如果老嗰啲嚟咧，就真係唔好，我唔建議你嗌呢個湯，你嗌啲真係清淡啲嘅，我相信會好啲。呢一個係真係面頭擎住嗰啲，全部都係紫山嚟，全部都係辣椒油，咁就會比較勁啲。但係你問係咪好辣？咁我接受到嘅，咁應該唔係話真係好辣，但係真係好重口味咯。咁食落去咧，再加上啲漂古菜夠多喎，咁所以呢個湯我真係覺得係值得一試。即係100分滿分有呢個91.34，我覺得幾好飲啊呢個湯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咧，我哋就嗌咗一個排骨湯，佢有辣同唔辣。我當初以為嘅呢個海鮮湯嘅時候係唔辣嘅時候咧，咁佢個圖係唔辣噶嘛，咁我就嗌咗個辣啦。咁我先試下佢個樣貌，真係好似好勁噶嘛，試下先。哦，佢個排骨好入味啊！調翻轉，我反而覺得佢排骨俾到驚喜我啊！好入味，好腍身，哇！好入味係所有辣嘅味道或者佢啲湯嗰啲精華咧融入咗一齊，會見到佢個湯咧係會比較結身啲嘅，但係都辣嘅。其實總括嚟講，佢都辣過海鮮湯，但係冇我想像中咁辣咯。但真係好好食呢個湯。你喺新村咧，你基本上咧是但揾一間應該都唔差。不過我揾啱呢間好多人排隊，其實我都要等咗成10幾分鐘先入到嚟。OK，真係好食呢個。呢個湯係真係重口味嘅湯咯。如果佢嗰啲健康湯我就未試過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啲健康人士嚟到嘅，不妨可以試下。同埋佢都好多配菜嘅，亦都佢本身一籮蛋嘅，咁但係我見呢兩個湯本身嗰個 menu 係冇蛋打落去啦，咁所以我就唔特別再加蛋落去啦。咁呢個湯100分滿分，我覺得總括嚟講成個係個蛋溝有啲分咯。
86.34嘅，加埋全部嘢 package 加埋，咁呢個都係值得一試成咁正。新村咧，除咗可以食嘢之外，其實行街咧都係一流嘅，除咗化妝品之外，咁有個 Uniqlo 嗰個商場咧，喺嗰個我講過嗰個紅色嗰個鏡嗰個隔離咧有個商場，有個 Uniqlo 嘅2樓定1樓，咁跟住另外2樓咧就有個 Wonder Place 咁樣嘅，咁佢再上5樓咧，咁就好多唔同嘅 brand 咁樣，好似 Sogo 咁樣嘅形式啦。咁樣 Dickies， 我之前上 YouTube 睇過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平，60幾蚊件 Dickies， 我真係今次自己嚟到啦親身，咁啱有啲有我 size， 如果冇我 size， 有啲款冇咗我 size， 如果有嘅話咧，我諗我真係可以買10幾件，咁我買咗幾件 T 恤啦，69蚊一件冇理由唔買啦。咁樣大家嚟到嘅話，不妨嚟睇下啦。普通你當 T 恤，你唔好當佢有牌子着，我都覺得好抵嘅。而家已經係凌晨嘅時間點半鐘，個酒店喺 City Hall 啊嘛，咁誒樓下有好多呢啲24小時嘅餐廳，超多，你唔使驚冇嘢食。不過咧，我就想食啲唔一定要世界級好食嘅嘢啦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衝去明洞，我哋就揾啲世界級好食嘅嘢，因為本身喺樓下咧已經有炸雞店㗎啦，可以買翻酒店好方便。咁但因為咁啱做到觀眾，佢同我講話 Normal 唔係世界級，我即刻跑走咗，係跑走咗 OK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明洞先啦，炸雞！話咁快咧，我已經行到嚟明洞啦。咁雖然都行咗3個字左右啦，係唔會阻礙到我嚟食炸雞嘅慾望嘅。呢一間其實都係 Chili Chili， 不過係個分店唔同啦。咁嗰啲師傅亦都唔同啦。咁就同 brand 但係唔同師傅、唔同老細咁樣啦，應該。咁佢就話呢一間咧就好食過另外一間。咁我今次咧特登行嚟呢一間嘅，因為我見上網揾咧，其實係推介呢一間嘅。咁就話呢一間會好食啲啦。咁我就嗌外賣炸雞。咁其實呢一度咧裏邊都好多炸雞店啦。咁呢條巷又有啦。其實隔離咧就係 Tutu 炸雞啦，前邊亦都有間 Tutu 炸雞。我之前亦都喺呢度買過 Tutu 炸雞嘅外賣啦。之前有睇過韓國嘅 vlog 嘅話，咁所以我特登嚟到呢度揾韓國炸雞外賣啦。咁我就買完之後直接就翻酒店。我翻到酒店之後就試食俾大家睇啦。我終於翻到嚟酒店啦，特登搭的士翻嚟食炸雞，因為我哋嗌咗個薯條啦。呢個芝士薯條個樣貌，我見嗰個 menu 真係唔差啦。咁我就嗌咗呢個，本身諗住食沙律嘅，咁就因為驚佢腍咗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就為咗佢唔好咁腍啦，所以我哋就搭的士翻嚟食炸雞啦。芝士好味，哇！佢芝士醬係堅嘅喎，哇！應該好好食啊！佢嗰個芝士咧，嗰個薯條其實係厚切，有薄切有厚切嘅。我哋嗌咗厚切啦。佢嗰個醬個芝士醬先係精髓。我聽說好似香港咧有分店嘅其實，但我相信韓國食同香港食一定會有距離咯。我呢個醬佢個芝士醬真係好好食喎！佢芝士醬咧濃得嚟，佢會有少少香草嘅味道，同埋佢唔同一般嘅芝士嗰種嘅味道，佢係帶啲 creamy 帶啲奶油嘅芝士味啊！呢個先夠特別。哇！呢個薯條好好食，哇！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哇！豬串值得試呢個，哇！炸雞一定係要用手咁樣益嘢食先夠好猛啊！我覺得好好食，我嗰下今次唔係嗌嗰啲芝士醬嘅炸雞啊，我哋真係嗌炸雞原味，同埋嗌咗個酸辣啦。佢梗係超滑喎，我覺得呢間好食過橋村炸雞喎。調翻轉，橋村炸雞咧係會再油啲咧，都係嗰句。呢一個係好滑嘅雞，但係唔係話真係好油啊！哇，好好食喎，好滑，呢個嘅醬佢係好勁喎，哇，爽啊爽啊爽啊！外賣堂食都咁正，值得一試食盒正。正！呢個甜辣炸雞係真係冇得輸嘅原味炸雞。我本身係諗住嗌醬油嘅，但係職員極力推介我食呢一個原味啦，試下先。原味炸雞咧就係我食過嘅，都算係好食嘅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中意食有醬嘅嘢啦，我會覺得佢冇橋村炸雞嗰種嘅蜜糖嗰個咁正咧，亦都冇呢一個嘅酸汁，亦都冇佢本身嗰個牛油嘅番茄醬嗰個咁好食。但係佢炸得嚟咧嘅色度啱啱好啦，唔會話好油。嗰個皮好薄咁樣樣咯，即係最緊要嗰啲雞咧，真係全部都好滑咧，所以敷晒 mask 咁樣樣咯。但係你話原味，佢面頭咧就有啲椒鹽咁樣咧，咁真係好 classic 嘅 basic 嘅一個款啦。所以就唔係話真係特別好出色，要哇咁嗰種冇嗰種感覺。但係我想講佢嗰個酸辣炸雞同埋呢個薯條，你哋一定要試，真係值得一試食一隻。今日個 vlog 到呢度，希望你哋中意今次呢個旅程啦，好好玩。我哋食炸雞先啦，拜拜。